下一條就有個圓形同直線啦。咁佢又係 intersect PQ 畫個圖先。好嗱，留意佢今次又係問你咧 x 坐標要計到 midpoint 係2，咦今次俾個呢個2你喎。嗱咁所以我哋一模一樣，我哋又係篤翻個 program 咧去計翻 x 坐標兩粒點，咁然後就加埋除以，你要等於2嘅，好明唔明白？好，咁依家個 K 咧喺呢度嘅，所以咧我哋將啲答案又塞入去，逐個代。呢一度咧整好少少先啦，條直線係 y 等於3x 減2。嗱，我哋陣間入3負2，咁呢度嗱佢乘咗5嘅，咁即係話我所有數字都要除5。嗱，留意所有數字都要除5啊一陣。好，咁我而家讀 program 啦。program 1嘅1號功能，嗱我先圓後直。咁所有數字都要除5啊嘛。好，我哋試 A 先，負152除5啦，即係負152除5，跟住就4除5，跟住就負20除5。好，跟住直線就3負2，好3負2。好，第一個咧，嗱呢個係有交點嘅，我哋睇一睇 x 坐標係乜嘢 ？x 坐標咧係4.0396。好，跟住 y 坐標唔理嘅我哋，下一個 x 坐標係負0.0396。好，嗱我哋嘅目標係咩咧？呢兩嚿嘢加埋除以等於2，我哋試咗先啦。4.0396即係減冇㗎嘛，減0.0396除以。嗱，你會發覺咦 A 就係答案啦。你發覺佢加埋除以啱啱好等於2，咁所以個答案就係 A 啦。嗱，當然我哋有啲好彩，即刻就試到答案啦。咁如果你唔係 A 咧，咁我哋可能就要做得耐啲啦。